嗰個擋得住。OK OK。我再落啲會都痛啊？痛，一直順住落去。順住落去。呢條muscle或者係筋落去嗰度。OK。痛。呢個全部都痛。個整完又鬆啲啊，鬆啲，根本上鬆啲。呢度咧，之前底下呢度整過一次啦。我整一次。係明顯係鬆少少。佢啲肌肉都係鬆開。以前係最痛喺底下。好緊啊。咁啊，鬆完之後咧，呢度因為呢度未整過啊，今次第一次。緊咗少少。哦。但係背脊冇好啲啊，好啲少啲。都有鬆到嘅，最痛最犀利嗰度。成日做嘢都好辛苦啊！成日整完跟住你做嘢可能就受傷。喐親，即係喐都會感覺到係嗰度痛咯，即係喐到。同埋咧，喐好多響聲啊，好似係啲筋實晒咁樣。即係如果係好後生時候咧，就冇呢啲個身體會啦聲啊、度聲咁，即係好似喐啲筋咧係咁嘅情況。OK。